好多人嚟到澳門咧，都排隊買牛雜嘅。咁除咗買牛雜，咁係有葡撻啦，同埋豬扒包。但係我哋今日咧就係講牛雜。咁咧見到台面咧有4種材料啊。咁有啲人會更加多嘅。咁我哋有牛肺啦、牛肚同金錢肚啦、牛膀啦，同埋牛腸嘅。咁咧我哋煮嗰陣時咧，我哋要加啲乜嘢咧？我哋要加18香啊。咁咧仲要加埋沙茶醬、豆瓣醬、黃豆醬，咁仲有咩啊？糖鹽味精，仲有咧少少嘅白酒啦，同埋老抽。咁唔好唔記得嚇，仲有薑、蒜頭、乾葱嘅啊。咁我哋點解要切到咁大嚿啊？明明可以切到細嚿放落去，千祈唔能夠切細嚿。一旦切咗細嚿咧，一煮起上嚟，脂肪同埋肉汁兩邊出晒嚟，煮係煮到啊，但係食落去唔夠彈口。牛肚一樣，牛肚佢入邊彈性有脂肪嘅。好啦，我哋就去燜咗1個鐘頭，冇晒脂肪出晒嚟，喺晒啲湯汁嗰度。所以咧，外邊燜嘅牛雜咁大個鍋，燜咗1個鐘頭，仍然保持口感嘅。如果係一般嘅檔口賣俾你，喺你面前 check 啲肉汁保持，咁你自己吉嚟食梗係好啦。但係我哋作為麵家咧，我哋燜咗1個鐘頭之後咧，用呢個不鏽鋼兜切好晒，放喺不鏽鋼兜度保持喺度，要嗰陣時俾人客，就唔係呢嚟燜㗎啦。我哋就係加翻熱嘅啫。所以咧，出邊牛雜係好過自己屋企嘅，味道係一樣，但係肉質口感梗係成大塊嚟煮會更加好啦。嗱，呢度咧就燜咗1個鐘嘅牛雜啦。咁啲牛雜咧，見到咧我哋嘅牛肚啊浮晒上面嘅，因為嗰啲牛肺同埋牛膀咧比較重啊，同埋細嚿跌晒落去。咁咧陣間我哋剪開嚟，近距離俾你睇下，剪出嚟嗰啲牛嘅脂肪嘅汁喺呢度，所以點解一定要大塊嚟燜啦？好啦，呢度咧有牛肺啦、牛膀啦同牛肚。嗱，我哋而家剪一剪個牛肺。咁呢個咧係煲出嚟嘅牛肺。嗱，我哋剪一剪佢喺呢度，兩個顏色你只要對比下，佢入邊保持到啲水分嘅。嗱，牛肚呢度咧係煲完嘅。嗱，我哋剪一剪佢。嗱，咁樣嘅脂肪水分保持喺度，所以咧我哋到時咧就係咁樣一塊塊俾客人食啦，咁啊靚啦，咁啊靚啦嚇。咁啊牛膀亦都係，咁牛膀煲完之後咧，呢度冇乜顏色，冇乜脂肪嘅但係我哋呢度剪一刀就唔同啦嚇。哇，原色嘅嚇，纖維完全乜嘢都喺晒度牛腸亦都係咁嘅道理㗎啦。嗱，幾飽有彈性嚇。如果我哋剪到細細嚿就唔得㗎啦。咁如果剪開口肉嘅咁呢邊咧冇晒肉㗎啦嚇，因為煲水煲完。咁所以我哋啲牛腸咧亦都唔好咁大我哋都係咁樣成條煲，咁啲牛腸食落去就好食㗎啦。咁我哋今日講嘅牛雜就講到呢度啦。咁係你哋可以自己翻去試下糖鹽味或者係呢啲咁嘅沙茶醬邊個人有自己嘅口味可以落多啲，亦都唔係一次過可以煮到嘅，試多2-3次你就會煮到㗎啦。